大家好，我係三百佳，新鮮滾熱辣啦，即刻快評電影版《尋秦記》。首先講咗結論先，呢出戲我推薦大家入場，係睇得開心嘅。如果你係《尋秦記》粉絲就更加開心，你要嘅嘢應該都俾晒你㗎啦，即係懷舊大派對嚟嘅。對我嚟講嗱，但係要離身，我唔係《尋秦記》電視劇粉絲。我係印象中一集都冇睇過《尋秦記》嘅，咁但係唔使擔心，至少對我嚟講咧，我仍然睇到好 enjoy 嘅，懷舊位咧開心嘅，同埋佢用咗好多電視版《尋秦記》嘅片段啊，之後出字幕 credit 嗰陣時咧，佢都會用翻好多當年《尋秦記》電視劇嘅 NG 片段啦，同埋演員訪問。咁令到成件事嗰個呼應咧，20年前同而家嗰個 connection 咧做得好好。整套電影個古仔個大綱個朗咧，我收貨嘅，喺執行上我覺得都做得唔錯。唯獨是人物設計方面，我覺得仍然有改進嘅空間。首先就係苗僑偉阿三哥嘅角色。喺戲入邊，佢係一個科學家，佢發明時光機嘅。我唔知佢呢個角色喺電視劇有冇，不過就住電影嚟計呢，佢係壞人嘅角色，翻去古代。咁但係呢個動機呢，我又覺得有少少牽強，特別佢係一個咁聰明嘅人，係一個科學家。咁另外一個我覺得係牽強嘅地方就係去到後期，阿古天樂同阿林峰，即係嗰個兩個對話之後，而令到阿林峰作出一啲改變。呢一幕戲嘅說服力我覺得唔多夠嘅。如果我係林峰呢，我覺得古天樂嗰番對話係說服唔到我，就當佢一出拍得好認真好用心嘅 TVB 劇嚟睇呢，開心嘅。呢個頻道除咗同大家傾下電影之外呢，亦會同大家探討下點樣將戲院睇戲嘅感受帶翻去屋企，建立家庭影院。咁所以你之後可以睇下呢個頻道其他介紹家庭影院產品，例如三巴嘅影片。畫面方面冇投訴啦，睇落去應該係 4K 嚟嘅，乾淨嘅，好多 detail 位你都會見到。特別係嗰啲演員咧，面上有啲少少瑕疵，你會見到啦。咁我收貨嘅。咁點解我話佢應該係 4K 呢？因為我去呢間戲院呢，正片做之前佢會有個 4K Sony Projector 嘅演示片，但係唔知點解今日呢套戲又冇喎。咁就算佢真係俾個 2K 嘅畫質我呢，都係一條好高質嘅 2K。音效部分好可惜啦，只係提供到杜比 7.1， 應該冇做到Dolby Atmos 嘅處理嘅，佢就得 7.1， 咁但係都好過 5.1 嘅，因為 7.1 你好明顯聽得到呢，叫做環迴嘅效果呢，連貫度會高啲。而呢出戲呢，亦做得唔錯嘅，好多槍戰場面啊，啲彈殼嘅聲音啊，都充斥住整個空間。咁聲音嘅移動呢，都做得唔錯嘅。你留意下，例如洞穴嗰幕啦，喺洞穴嗰幕有啲流水聲，佢應該會喺個左邊，你會聽到左邊嘅聲音啦。咁因為根據鏡頭個移動咧，你會聽到跟住會去咗你右手邊嘅。咁呢啲地方你都可以留意下。咁我滿意呢條 7.1 嘅表現。印象幾深刻就係對呢個科技進程嘅描述。當然喺套戲裏邊佢唔係好深入探討，但係佢都有輕輕帶過嘅。我哋由於係現代人翻去古代，第一樣嘢最容易見到就係火啊，有槍啊，有好多科技呢，我哋現代人只有，古代人係冇嘅。呢度就係嗰個科技進程，或者我叫科技斷層。對古代人嚟講，見到咁多科技，佢哋唔理解，甚至你解完俾佢聽，佢都唔知係乜嘢嘅。對古天樂嚟講，佢有20年嘅時間嘅斷層，亦包括科技嘅斷層。所以當佢接觸到一啲20年後嘅科技，例如可以聲控咁樣操作一部電話或者其他科技呢，佢會覺得好先進。當然套戲亦有少少誇張咗嘅，對嗰個所謂2025年嘅科技。呢套戲喺所謂現代嘅設定個年份呢，佢 set 咗做2025年，一開手就大隻字話俾你聽2025，我覺得係幾有趣嘅呢個感覺。因為你知道出戲唔係今年拍啦，亦係一段時間就拍咗。咁二來佢講完2025年，跟住你見到阿智叔喎。當然喺我哋嘅時空裏邊見到智叔就覺得係唔係2025年嘅事，但係有咩唔可能呢？
電影就係可以通過剪接可以將時空 manipulate， 所以對我嚟講呢幕戲或者呢個設定咧係幾有趣嘅。嗰個浮池滑板咧，呢出戲係有好多篇幅咧講佢哋係用呢啲類似浮池滑板咧去進行一個攻擊嘅。開首有一場追逐戰，啲主角咧就類似又唔係碌落去嘅，總之俯衝落個山坡度，有啲似梯田嘅山坡。嗱，呢幕戲就唔知點解令我聯想起警察故事呢一幕戲喎。三哥等人啊帶咗好多重型武器去咗古代，咁當阿林峰第一次見到呢啲武器咁大殺傷力嗰陣時咧，佢一來唔明白，二來佢有啲驚恐，嗰啲武器係有咁大嘅殺傷力。咁呢一個場面就令我想翻起今集《阿凡達》都有一個相似嘅場面。咁但係個去向有啲唔同，我中意阿凡達跟住落嚟延伸嘅古仔啦。咁呢度我以為佢有，佢冇嘅。古代文明同現代文明嗰個差異性喺度。尋秦記詬病喺佢好單向性嘅，佢淨係同你講古天樂等人所謂現代人乜都勁，屈機地贏嘅，科技又勁過你，智慧又勁過你，行古惑又勁過你。其實某程度上睇《尋秦記》，我相信電視劇都有呢樣嘢，就係一個大香港主義嘅，香港人好古惑啊，或者好醒目啊，所謂俗稱呢個味道好重嘅。我覺得可以 balance 翻啲會好啲。嗱，阿凡達係做到嘅，我哋所謂地球人有一個好勁嘅 technology 喺後邊，但係阿凡達嘅在地人啊，嗰個原住嗰個星球上面嘅人，佢哋用翻一啲比較古老嘅智慧啊，或者靈性上面嘅嘢去幫手。咁但係去到尋秦記就冇嘅，差唔多我見呢，所有古代人都係蠢啊，淨係好仰慕你香港人。唔知突然間我諗起香港人，因為基本上套戲好強調係香港人，咁俾我感覺有啲似以前即係內地人會覺得哇香港人好勁。咁當然經過咁多年就另外一個語境啦已經。咁我覺得係幾有趣。如果你用呢個層面去嘗試解讀呢出戲呢，我覺得你會有多少少感受。思鄉之情咁係好貼地，我覺得係幾適合而家嘅香港人嘅語境。特別講緊有我哋好多香港人離開咗香港，去咗特別好多去咗英國移民嘅，睇翻出去可能佢哋會 get 到有少少深刻嘅共鳴啊！即就算我睇我都會覺得有呢樣嘢喺入邊。咁亦係呢出戲我覺得幾有趣嘅地方。借古喻今部分呢，我個人覺得呢出戲唔算係好強烈嘅，但係有喺後邊嘅。用得都幾淺白啦，你唔會睇唔明啊。通常就會係喺古天樂同阿林峰之間嘅對話，講緊有冇必要殺咁多人啊，諸如此類嘅嘢。咁係咪語帶相關呢？就留俾你哋嘅解讀啦。我覺得就算係有，都係屬於點到即止嘅地步。我睇嗰場應該都有8-9成滿嘅。觀眾現場反應，我嘅感受係正面嘅，都有啲笑位。咁佢唔係好瘋狂嗰種，但係 OK 嘅。我最記得有一幕滕麗明第一次出現嗰陣時，我側邊有個觀眾話：哇，佢 keep 得幾好喎咁樣。咁即係你會感覺係一出 TVB 劇咯。啲人真係會一路睇，會講嘢，唔係太多嘅。我坐嘅附近坐主要係隔離有個人多少少嘢講，但係都係一個即係我可以忍受到嘅地步嘅。即係我唔會要你完全唔講嘢，佢都係一兩句咁樣嘅。雖然都係感覺上係好家庭觀眾 feel，所以呢出戲係好 TVB 嘅，俾我感覺係作為一出新歷新年嘅賀歲片呢，我完全收貨嘅，睇得開心嘅，冇乜太多包袱，即係你好 straightforward 睇就得啦。佢基本上就係一出無線電視劇集嘅 upgrade 版啦。咁我推薦嘅。咁另外你入場有可能有 bonus 過，你會睇到夜王嘅 trailer 啦。咁所以我都推薦大家入場睇嘅。唔知大家有冇打算入場睇《尋秦記》呢？或者你本身係咪《尋秦記》嘅粉絲呢？或者你已經睇咗嘅話，歡迎喺下邊一齊傾傾。我係你嘅節目主持人三百佳，支持我嘅話好簡單，下面 comment like share， 有你嘅支持係我拍片嘅動力。希望下一條片再見到大家，拜拜。